2023年第一條，好，後面邊一個 mixture 可以透過呢個 filtration 去隔開佢啦？咁咧 filtration 啦，其實已經係一啲好淺嘅一啲 concept 嚟㗎啦。filtration 最主要嘅，我哋就係將一個 solution 一個 mixture 入邊啦，咁我哋就會將一啲咧 insoluble 嘅 solid 去隔翻佢出嚟嘅，係啦，即係例如我哋有水同埋一啲沙石，咁呢啲沙石冇溶喺水噶嘛，大粒噶嘛，咁透過 filtration 過濾就可以隔翻佢出嚟。記住一個重點咧係過濾一啲嘅呢一個 insoluble 嘅 solid 嚇。好啦，咁第一個佢就話啦，將油同埋水隔開去，咁當然唔得啦，因為大家都 liquid 嚟嘅，咁跟住咧嗰啲嘅分子都好細粒，佢可以穿過 filtration 嘅嗰啲窿窿咁樣嘅，咁其實就唔係一啲固體隔唔到噶啦，所以唔會嘅。第二個 ethanol 同埋水同樣情況啦，嗱咁佢同油唔同嘅地方就係在於，如果我哋話油啦，呢個係題外話嚟㗎。如果油呢一個咧，因為有兩層㗎嘛，咁我哋咧會話有呢個嘅 immiscible layer， 有兩層嘅 immiscible layers 嘅，係啦，佢係撈唔埋嘅。咁但係我哋就會話咧，呢一個 ethanol 同埋水咧，佢哋其實係點樣嘅咧 ？miscible with each other。佢哋咧係互相可以溶噶，互溶噶 ，OK， 即係唔係 soluble 咁簡單，係互溶嘅 miscible，OK。好啦，咁到第三個，咁就係 silver chloride 同埋水。嗱 silver chloride 佢冇特登同你講係咪一個固體，咁但係咧要我哋一個認識啦。silver chloride 咧佢係 insoluble in water。咁而調翻轉 D 呢一個嘅 sodium chloride 即係 NaCl 啦，當然可以溶喺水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最尾揀個答案咧，其實就會揀 C 啦。silver chloride 唔溶喺水，係一個白色嘅沉澱物嚟嘅，喺水入邊係 white precipitate。咁所以就可以透過 filtration 去隔翻佢出嚟啦。OK。咁而如果你係 Form 4嘅同學嘅話咧，咁可能你呢一刻如果係 Form 4上學期，你仲未記得嗰啲 chemical formula， 記住啦 ，silver 係 Ag 正，然後咧 chloride。Cl4， 佢哋 mix 埋個 chemical formula 係 AgCl 啊嚇 ，OK， 唔好再記錯嗰啲 Ag2Cl 啊、AgCl2 等等嗰啲嘢啦，OK， 好，咁佢係 silver chloride AgCl， 好，所以呢一條嘅答案係 C。